麥兜當當伴我心啊！請大家用你哋熱烈掌聲歡迎楊學德先生。仲有咧，今晚一個好緊要喎，就係我哋嘅主角阿麥兜啦。我真係有麥兜啊！係啊，真係有麥兜啊！要先講一次啦，即係呢次嘅風格就會好都會好唔同㗎嚇，即係同以往嗰幾套就會好大分別嘅。嗱，佢咧就話好興奮啊，因為今次咧可以同全班春田花花嘅同學仔咧一齊咁唱好多好聽嘅歌喎。咦，仲有阿麥兜話咧，因為大家咧咁捧場啦，咁今晚嚟到呢度咧，一散場之後咧，佢喺戲院出面送客嘅。係啊，好好笑啊！非常好精彩，好好睇喎，好睇嘅。中意車車啊，幾好啊！睇完成日開心晒。車，好好睇啊！我特別中意嗰首車啊！我就真係好中意麥兜。係啊！有揾光好嘢。好開心啊！真係好好聽啊！車，好好笑啊！好得啊！預祝票房大賣啊！好感動啊！好好睇，你好想演呢個，佢超想演呢個啊！舉手啊！係。